大家好，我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下樂高城市嘅礦坑系列，佢就係4203，咁佢有305粒件啦，咁我買嗰陣呢，就290蚊嘅。咁呢盒4203呢，就由一架挖泥機啦、一架拖頭同埋一個拖卡組成啦，咁成架車就長37cm 嘅。咁第一包件呢，就係砌呢個挖泥機啦，第二包件就係砌拖頭啦，而第三包件呢，就係砌個拖卡嘅。咁呢個就係個盒面啦。Oh my god！ 咁呢個就係盒底啦。好啦，咁其實已經砌好咗㗎啦。咁完成品呢，就係咁樣啦。咁就先講下嗰兩隻人仔啦。咁第一隻人仔呢，就係一個礦工嚟嘅。咁呢，就喺呢一度。咁呢，佢有個銀色嘅礦工帽啦，一個上年出嘅人頭啦，咁有件紅色嘅衫同埋褲嘅，咁我就覺得冇乜特別嘅啫。好啦，咁呢個就係後面啦。跟住呢，就係個貨櫃車司機啦，如無意外嘅呢，就係，咁就我覺得都幾貼切嘅，佢整出嚟個樣。咁呢，佢就有頂紅色嘅帽啦，一件深藍色嘅衫同埋淺藍色嘅褲嘅。咁後面就係咁嘅樣啦。咁我就覺得都 OK 嘅。跟住呢，就係介紹下個挖泥機啦。咁挖泥機呢，就係8格闊嘅，咁就係咁嘅樣啦。咁呢，就主要係黃色同埋黑色為主啦，咁就可以轉360度嘅。好啦，就係咁啦。咁呢，佢就上面呢，就分咗3節啦，就可以上下咁喐嘅。哎呀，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咁呢，個鈎仲可以左右咁喐啦，仲可以去上下咁喐啦。咁呢，而呢個吊車，即係呢個挖泥機呢，就可以啱啱去到呢個運泥車嘅高度啦。咁就係咁樣啦。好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咁跟住呢，就睇埋個駕駛室啦。個駕駛室呢，就非常之狹窄嘅。咁呢，就得個操縱桿啦，同埋嗰個紅色嘅椅嘅啫。咁呢，就成架車就係即係成個駕駛室呢，就係2×4咁大嘅位置嘅啫，就有2個操縱桿啦，同埋一張椅啦。跟住呢度呢，就係個車尾啦。咁就都幾特別嘅。好啦，跟住呢，就搬開佢先。咁跟住呢，就有2嚿石啦，就咁嘅。好啦，跟住就係講個拖頭啦。咁呢，成個拖頭呢，就以綠色同埋
黃色為主啦。咁就3軸版本嚟嘅。咁個車頭啦，其實咧咁就同而家嗰架運泥車咧有啲相似㗎。個車頭都係咁嘅樣嘅。咁因為佢哋大家都係同一個設計師啦，咁所以設計啲車都有少少相似嘅。跟住就係呢度啦。咁咧就可以拆開佢嘅，就係咁嘅樣嘅啦。之後，好啦，跟住就係個駕駛室啦，咁就都係冇咩特別嘅啫。好啦，就係咁樣啦。跟住咧，就最後咧就係介紹個拖卡。咁個拖卡咧就係咁啦，都係一件過嘅啦個拖卡。咁咧就後面咧就2軸版本啦，咁就有4盞燈啦。咁呢個就係個車牌啦。咁就都係冇咩特別嘅啫。咁就可以咧就將架車，即係將架滑泥車咧就放入去嘅，啱啱好。好啦，就係咁嘅樣啦。咁而呢個咧就有個轉嘅嘢咧，就可以同呢個滑泥機咧就換嘅。咁就等一等啦。跟住咧就係啦，咁就咁嘅樣啦。而之後咧就可以將呢個換上去啦，但係小心啲，如果你垂直咁掹咧，就會變成咁樣啦。如果你想成個掹出嚟咧，等先，等我砌翻佢先。好啦，咁就要輕輕咁向左嗰方面掹啦，向左或者向右，跟住咧就可以砌落嚟啦。係啦，就係咁嘅樣㗎，咁就都可以轉嘅。跟住呢個亦都可以係插翻入嚟啦，就係咁嘅樣㗎啦。咁前面咧就可以裝啲炸藥啦，咁樣等等。好啦，跟住咧就砌翻佢先。好啦，而嗰個拖卡都可以利用呢個鈎咧，呢個黑色呢個鈎咧，去砌落去嘅。就可以砌落去嗰個灰色十字嗰個位嘅。好啦，咁成架車就係咁嘅樣啦。咁呢，我就覺得佢有啲似係7747嘅後傳啦，因為都係揾啲比較大型嘅嘢啦。咁7747就係運架風車啦，而4203呢就係揾呢個滑泥機㗎啦。咁呢，我都覺得幾靚嘅，不過可換性我諗就比較低少少啦。咁好啦，今次係我第1次拍片啦，希望大家鍾意啦。